日咧，我同 Stephanie 咧就出到嚟咧，我哋着咗好多紫色嘅衫，因為咧今日咧就係BTS 嘅 Army Day 咧，所有BTS 啲成員咧就已經全部當完兵出翻嚟。So Stephanie and I thought it would be a good idea to share how we met， 因為咧我哋兩個有一個共同點就係咩咧？我哋大家都中意 BTS， 同埋我哋都係大家都中意同一個人。係啊，我哋係即係佢7個成員裏邊咧，我哋大家都係中意同一個人。咁不如同大家講下，我哋其實識咗好耐㗎啦，識咗好耐喺 Facebook 係 Facebook friend 咗好耐㗎啦。係啊。咁後期咧，跟住我記得我有一日咧，我見到你有 post BTS 啲嘢咧，咁我就 message 你，我話你係咪中意 BTS 㗎？係啊，咁咧你咧就一講 BTS 咧，咁當然咧就會好大嘅反應啦，我即刻會回答啦。咁我想話咧 ，because of BTS 咧，其實都將我 connect 咗with 好多人。係啊，我都係啊嚇。係咪啊？係，我記得我初中意 BTS 嗰陣時，其實我身邊冇朋友中意 BTS 㗎。係咩？係啊嚇，我係 out of 我 group 嘅 friends 咧 one of the 第一個中意 BTS 㗎咯。不過係喺我自己嘅圈子入邊，我又係第一個。咁但係識下咧 end up 咧就即係大家中意嘅時候咧，你自然就會揾到大家㗎。係啊。不過我可以喺呢度咧都補充啦，我有好多我哋大家都知道我係做電台節目主持人啦，有好多 become friends， 因為佢哋知道我播 BTS 嘅歌咯，佢哋會 message 我啦。咁有啲我未見過嘅，有啲就已經見過㗎啦。咁我就覺得呢個係 BTS 嘅神奇力量，可以將即係唔識得嘅人咧拉埋一齊。係啊，咁我記得我當初識你嗰陣時，我已經去過一個 BTS concert 㗎啦，好似係咪啊？係咁，所以咧我咧就約。我唔記得咗係我約你啊，定係你約我啦。咁我哋就約咗出嚟食飯。咁因為我要問佢好多問題，我要問佢去睇一個 BTS 嘅演唱會究竟係點㗎咁樣。都幾刺激㗎。我記得第一次其實因為冇經驗啦，因為其實我發覺睇演唱會都要有少少經驗㗎。你搶飛啦，點樣去搶飛啦，跟住去演唱會排隊啦，要所有嘢都要有少少策略。係，咁所以咧，by the time第2輪 BTS 有演唱會嘅時候咧，已經即係我可以去嘅時候咧，就已經係疫情之後，咁我就已經因為又熟咗 Stephanie 好幾年啦 by that time，咁我就攞咗好多經驗。但係第一次我買飛咧，都係哇，身水身汗。我話俾你聽咧，嗰日咧係冇離開過書枱嗰張凳，仲搞到我自己係胃痛。嗰日我 message 咗佢，話我唔舒服啊，因為好緊張啊。咁去撲飛，係啊，好緊張啊！我記得第一次我買飛嗰時，我朋友咧佢整晒 Excel 表去睇嗰個價錢啦，點樣去買飛啦。但係我哋始終第一次都係買唔到㗎。係。咁跟住我哋之後都係等咗好耐，跟住收尾突然間佢有幾個位空咗，咁我哋就即刻買咗飛啦。係啊，係要有啲策略，要有 lots of good luck。咁因為我都識得有啲朋友係 last minute 買到飛㗎噃。如果你唔太過執着你坐邊度，亦都有啲朋友喺最後1分鐘放啲飛出嚟，會有啲零丁個位，有啲位仲係好好添㗎喎。係啊。跟住其實呢個 group 好奇妙㗎，你中意佢咧，你會支持佢所有嘅嘢嘅，所以睇下我哋都買咗佢哋好多嘅。我咧就喺屋企咧執我 BTS 啲嘢咧，我係執咗3 shelves 3個書櫃嘅架，4個，一個裝碟，跟住仲有另外3個就裝晒所有我啲 BTS 嘅，仲有一個箱裝布公仔。咁所以我哋話，哇！我哋啲錢咧去晒 BTS，去支持呢一個 BTS，但係佢有好多好可愛嘅嘢嘅。嗱，譬如去演唱會嘅熒光棒啦，呢一個係迷你版，其實係鎖匙扣嚟嘅，但係我哋都有。跟住我記得，因為我啲朋友知道我中意 BTS， 我記得有一年生日咧，就所有人都送晒 BTS 嘅嘢俾我。咁呢個就其中一個禮物啦。It's so cute。呢個係其實好似揼骨㗎。係按摩嘅有少少。係啊 ，it's really cute。嗱，咁佢有好多佢啲歌啊、啲碟啊都有 meaning 嘅。譬如呢隻鯨魚啦，係一隻佢特別嘅歌啦。咁你見到我今日都着咗個鯨魚嘅恤衫啦。咁布公仔咧，紫色
紫色係佢哋嘅顏色。係，所以今日 what are we wearing today? Pinky purple, Purple, lavender, lavender， 全部咧 shades of purple。係啦。咁我哋而家咧係咪喺度渴望緊佢哋翻嚟咧？係啊，因為佢哋都差唔多全部出晒嚟做一個 member 名出。係啦，咁當然咧，坊間傳聞就好多啦，有啲話年底，有啲話希望明年啦。咁啊，我哋兩個就話明年希望啦嚇，俾希望啲時間我哋係啦，希望明年我哋一齊去睇 concert 啦。如果大家都係 BTS 嘅 fan 嘅話咧，咁你哋 comment below，let us know 你哋嘅最喜歡嘅 bias 係邊個？咁啊，我哋話俾大家聽，我哋兩個中意邊個啦？我哋1、2、3好嘛？1、2、3 RM， 我哋兩個都中意 RM。咁你又話俾我哋聽，down below who are your favorites？ 邊排你嘅 bias？ 其實我係好 OG7 嘅，我7個都中意嘅。不過被逼要我揀咧，我就會揀 RM。再被逼要我揀咧，我其實係中意 The Rap Line。哦呀，我都係嚇，我係先 Rap Line 係咯，後 vocals 咯，後 vocals。但係其實咧，我係100%OG7 7個都中意。呀，我都係係啊。咁所以咧 ，it's lots of fun to be a BTS fan。咁啊，大家 comment below，let us know 你哋嘅 favorite 係邊個，好唔好？好啊。Remember to like, subscribe and follow. Thank you.